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槍王啊！嗱，今次呢條 video 咧就純粹係話翻俾一啲買咗 VSO Plus 呢一隻嘅零震台最新款嘅零震台嗰個使用指南嚟嘅。嗱，因為咧呢個最新嘅 VSO Plus 咧，佢最大嘅賣點咧，咁除咗咧佢嗰個化震功能咧係比嗰個基本版咧係強多3倍之外咧。佢另外有一個幾特別嘅就係佢係嗰個承重量啊，佢係可以由0去到150 kg 嘅。咁至於點樣去調節翻你嗰個呢塊零震台佢嗰個承重咧？咁首先咧你要知道自己件器材係幾重先。嗱，因為咧我就諗住將呢塊 VSO Plus 咧，我就愛嚟戰 SME 嗰個 Model 6嗰個盤嘅。咁而 Model 6咧，其實我睇翻淨係個盤嗰個重量咧就好輕嘅啫，18 kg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首先要知道你嗰件器材係幾多 kg 先 ，OK？ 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收到塊板開晒出嚟之後咧，要做嘅嘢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睇睇開咗箱之後嘅 VSO Plus 咧。究竟入邊有啲乜嘢先啦？咁除咗個主機啦，呢塊板之外咧，咁另外佢有隻跟嘅火牛啦。咁而呢隻火牛咧就係12V 8.5A 嘅。咁可能你哋會覺得奇怪，點解會用到 8.5A 咁大嘅咧？咁佢哋試過咧用呢一隻火牛咧，嗰個聲音係最好嘅。咁當然呢啲始終都係一啲電子牛啦。咁如果你哋係買咗 VSO Plus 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就唔好用呢隻牛啦，就自己去買翻一隻 LPS， 一隻靚嘅 LPS 咧，去俾 VSO Plus。嗰隻 LPS 咧係絕對影響到你成套機嘅聲音嘅。咁當然你話喂，我未試過嗰啲咧，就會覺得好無厘頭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試咗好多次㗎啦，的而且確嗰個分別咧真係好大好大嘅。咁跟住咧，佢跟嘅咧就係一份 manual 啦。呢個士巴拿唔關事嘅，呢個士巴拿係我嘅嚇。作為一個汽車嘅維修員咧，隨時有個士巴拿咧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佢咧會跟咗一個六角匙啦。OK， 咁跟住另外咧就有跟咗一把卡尺嘅。咁呢把卡尺咧，我一陣間會話俾大家點樣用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一份 manual啦。咁呢份 manual 咧，其實咧就係今次呢條片我講嘅嘢啦，好冇？嗱，咁我而家首先就快啲講下點樣去調校翻嗰個當你收到塊 VSO Plus 嗰陣時點樣去 set 啦 ，OK？ 咁首先咧，你就要將塊 VSO Plus 咧去調校翻個水平先，因為咧呢一塊 VSO Plus 咧因為佢嗰個化震能力啦，係比基本版係強多3倍啊！咁所以佢對於水平嗰個要求嘅反應咧，係會更加嚴謹嘅。咁變咗咧，第一件事咧就要調校翻個水平先。咁如果有用開VSO 基本版嘅話咧，都知道點樣調校噶啦。咁我喺呢條片嗰度我都初步示範一次先。嗱，我作為一個汽車維修員咧，咁士巴拿咧就係用嚟調校佢一個水平嘅啦。OK。咁大家見到而家呢一個位咧，其實每一隻腳咧，佢都有個六角匙喺度嘅。咁大家咧就喺度透過呢一個嘅六角匙呢一個位咧，去調校翻嗰個水平啦。因為佢4隻腳噶嘛，係啦。咁你就可以咁樣調校啦。咁或者如果好似阿 Thomas Lee 嗰啲再高端啲嘅用家嘅話咧，佢哋可能會揾一啲其他嘅牌子嘅箭材去承起佢嘅，咁嗰啲咧你係自己去調校翻嗰個水平啦，好冇？咁總之咧，大家首先要 make sure 你塊零震台擺咗喺你個架嗰度嗰陣時係水平嘅先。咁調校咗之後咧，第二個步驟我哋就要睇咧，就係要做嘅咧就係調校佢個 loading 啦。咁好啦，大家而家睇到咧佢嗰個底啦，咁佢個底嗰度其實已經有張貼紙喺度噶啦。咁佢會寫咗咧，如果順時針方向去扭嗰支六角匙嘅話咧，就會係減嘅。咁而時針咧就會係加嘅。咁呢個減同埋加係咩意思咧？首先我哋攞咗塊零震台翻嚟之後咧，我哋要將每一隻腳對住呢度白色圈嗰度都會有一個六角匙嗰個位嘅。咁你只需要咧插支六角匙入去，將佢
順時針咁樣扭。當你扭到到頂咯喎，咁就放啦 ，OK， 就唔好夾硬扭啦 ，OK， 你會 feel 到係啱啱到嘅，係啦，啱啱到就得㗎啦。將佢順時針方向4粒都係，將佢順時針方向咧扭到啱啱到。嗱，咁呢一個咧，嗱，因為順時針啦 ，OK， 順時針即係減啦。呢一個嘅動作咧，最主要就係要首先將呢一塊板嗰個承重重新再 set 翻做0先，係啦，即係而家咧，我係呢塊板嗰個承重咧係0嘅。咁之後咧，你就要睇翻你要擺件器材嗰個重量係幾多。咁就好似 SME 呢一個盤咁樣，因為佢係18 kg 嘅。咁而佢每扭一個圈咧，即係佢每逆時針扭一個圈咧，就係等於20嘅 kg 嘅。咁所以咧 SME 呢個盤咧，我只需要每一粒嘅六角匙咧，我只需要扭一個圈就得㗎啦。因為佢嗰個承重，其實我只需要去承重20 kg 就已經可以㗎啦。OK， 咁乜嘢為之一個圈咧？咁頭先我哋順時針啦，咁我而家逆時針扭翻一個圈。4個角都係，係啦。咁4個角都扭晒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擺翻落你嗰個 Hi-Fi 架嗰度咧，去擺件器材落去嘅。咁當你擺咗件器材落去嗰陣時，你點樣去知道究竟佢有冇 overload 咧？呢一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用到呢一把尺啦。嗱，如果呢一把尺，嗱，大家而家首先見到呢一把尺先，呢一把尺咧，如果你未擺器材上去嗰陣時咧，你呢個你係卡唔入嘅，你呢度咧永遠都係卡唔入嘅。咁但係咧，當你如果係擺到一個啱重量，即係話你係 set 得啱重量嗰個時間咧，嗰塊板咧就會有少少壓咗落去咧，你就可以啱啱好入得晒成個卡尺嘅。咁如果你啱啱好入得晒成個卡尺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你嗰個 setting 咧係啱噶啦。OK， 咁如果譬如話喂，我入晒之後仲有好多虛位喎，咁點啊？嗱，咁啊錯啦，因為咧咁樣咧即係話代表你 overload 咗。咁嗰陣時咧，你就要拎翻起件器材啦，跟住再調重少少嚇，咁樣去 set 翻嘅。總之咧，你要 set 到咧，如果你唔用卡尺嘅話，亦都好簡單嘅，因為咧佢最緊要嗰樣嘢咧就係，你擺咗件器材上去之後，你試下撳呢塊板。咁當你擺件器材上去之後咧，你撳一撳4個角，你睇下佢會唔會有位俾你彈下彈下嘅 ，OK？ 咁如果有位俾你彈下彈下嘅話咧，咁係代表係啱嘅。咁如果你撳落去，喂都冇反應嘅，咁即係話換言之咧，你件器材重嗰頭壓實咗嗰個壓死咗塊板啦，塊板落晒底啊，完全係。咁佢咧就做唔到嗰個零震台嗰個功效嘅。嗱，買咗 VSO Plus 嘅用家咧就恭喜你啦，因為咧你哋咧就已經有一塊最終極嘅音響戰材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就再示範呢一塊板嗰個功效係點樣啦，好冇？